大家好，我係 Coco 啦。咁今日咧就決定去身後邊呢個咧 Medieval Time 啦。咁咧佢係有嘢食啦，跟住有 show 睇嘅。咁咧佢係一個咧幾啱小朋友嚟啦，或者係咧啱啱嚟多倫多嘅朋友咧，可以去入邊望下㗎。咁我哋一齊出發！期唔期待啊？期待啊！你有冇睇過個 trailer 啊？冇啊！咁咧，我哋咧就係支持呢個黃隊嘅。咁咧，因為佢有5隊之分咧，有紅啦、綠啦、藍啦、黑白啦，然之後仲有紅黃啊咁樣嘅。咁咧，跟住每一隊咧係有一個嘅勇士咧就會出嚟嘅。呢一個 show 咧其實就係一個勇士 show 嚟嘅。中世紀嘅一個國王啦，咁佢就會去選擇咧勇士去代表佢嘅國家出賽。咁咧每個隊伍咧都要自己去比拼啦，然之後咧去贏取呢一個勇士之位嘅。咁我哋就今日睇呢一個 show， 順便咧係有一餐晚飯可以俾大家食嘅。可以買一把呢啲咁樣嘅劍啦，然之後咧皇后咧佢就會加冕你。入去啦，跟住咧佢側邊係有料嘅，因為我哋陣間咧會有啲料飛嚟飛去，真㗎呢啲雀仔。啊，呢啲會飛嚟飛去。係啊係啊，應該會。我哋唔需要講俾人聽我哋係咩，我頭上已經帶住咗。我哋係咩隊伍？佢會直接話俾你聽，我哋喺呢個右手邊。哦，哇啦個牆。因為咧佢話越早嚟咧就會有啲越好嘅位，我唔知我哋個位好唔好啦，亦都唔知我哋嗰隊贏唔贏啦。但我哋就喺側邊個位睇咯，但我哋睇皇帝就直接對視咯。大家咧睇下呢度咧有唔同嘅，咁咧呢個就 VIP 位啦，你加錢就可以坐前面嗰2行嘅。如果唔係咧，就好似我哋咁樣坐後邊嘅。但係咧佢就係跟 server 嘅，咁我哋咧就係每人要俾5至10蚊啦，就係俾個 server 嘅 cash 或者卡都得嘅。但係咧佢係包一餐嘅，咁呢個就係嗰個餐具啦，咁就有嘢飲啦，飲嘅有湯啦，應該係番茄湯嚟嘅，跟住有肉啦，同埋有好似有粟米啊、薯仔咁樣嘅，但係全部用手食嘅，因為呢度係佢話係中古時期啊嘛，咁所以咧佢就係以所有嘢咧都係用手去食嘅。哇！大家買旗㗎都幾開心。如果我係小朋友嘅話，一定買旗嘅，因為揈旗會開心到爆咯。咁就唔使坐前面嗰啲位嘅小朋友，坐後邊買旗咧都一樣開心。So, as you can see, we are shot under the yellow lights. Therefore, we are cheering for the yellow knight tonight. We want him to win our tournament. That being said, we are going to practice. Ready? 1, 2, 3. Whenever we see him, we're gonna boo, and we're gonna practice that as well. So on the count of 3, we boo. Ready? 1, 2, 3. Boo！ 我哋好弱啊！我想講我哋呢度人丁單薄啊，未必贏到啊，真係。但係咧，佢啲比賽係 random 嘅，所以你都唔知你嗰隊贏唔贏㗎。我曾經贏過一場咯，因為我嚟過4次㗎啦，跟住贏過一場，嗰場真係勁爽。如果你係咁唔好彩嘅話，你會係第一個俾人走，你就唔使再打氣咁。佢係格劍嚇？格劍有好多嘅，有騎馬啦，有格劍啦，有雀仔飛啦咁樣嘅。我哋雙把原來去樓下嗰度。呢個就我哋嘅番茄湯啦，可以飲浸。如果你問佢嘅話，可以再俾。佢就我哋個蒜蓉包啦。我哋可以飲呢個湯啦。唔差。係嘛？如果呢度咧飲嘢係唔包酒精飲品嘅，如果要飲嘅話咧，咁你就俾12至13蚊啦，咁就有呢個 wine 啊，然之後 beer 啊，你自己可以揀嘅。我哋而家有薯仔同粟米。Thank you。
睇下啲薯仔，好似好食咁。哇，好油啊！不過個薯仔，哇個粟米好正啊！佢係牛油粟米嚟應該，試下先。即係雞都食唔晒。個粟米好甜，個雞都係好食嘅雞。哇！It is done. My lord, you will meet on horseback and wield the lance. 哇哇哇哇哇！睇完呢個 show 啦 ，Ellen 你覺得點？覺得都好睇嘅，但係有啲重複咯，因為佢每一次咧都有好多人打嚟打去，但係係不停咁重複咁樣打。係啊如，果佢有多啲新意嗰啲，係啊，但係我覺得咧，小朋友會睇得好開心嘅呢個地方，因為咧我細個嘅時候咧，如果你嗰隊贏咗嘅話咧，係會勁興奮啦。我都曾經有一次係贏過嘅，所以嗰陣時係哇代入感係會重啲嘅。係啦，但係你會唔會建議大家嚟睇咧？都幾得意嘅，可以睇一睇。不過我覺得睇一次就得，你睇得太多係啊次啦。，係啊，但我已經唔記得咗，因為我對上一次睇嘅10年前㗎啦。好啦，咁今日嘅影片咧就先嚟到呢度啦。如果中意嘅記住俾個 like 啦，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